Hello，最近咧有好多香港媒體咧，我見過兩三個媒體咧都有報道咧一個喺美國嘅高壓氧倉爆炸嘅事件啦，咁樣樣。咁其實呢個事件咧係喺年頭發生㗎啦，咁樣。咁係關於咧美國咧有一個叫做高壓氧中心啦，就咧用呢個高壓氧咧治療一個係有 ADHD 嘅小朋友。咁跟住咧，然後呢個倉裏邊就爆炸啦，咁樣。咁跟住當然病人亦都係即係不幸罹難啦咁嘅情況。係啦，咁樣其實呢個喺年頭發生㗎啦。咁其實當時咧，我哋即係一啲對高壓氧嘅資深嘅群體啦，其實一早已經知㗎啦。咁外國嘅新聞已經係報導晒嘅咁樣嚇。咁咧其實我哋咧都有討論過呢個情況咧，亦都大概即係都由佢哋嘅專家口中咧都大概知道係發生咩事啊咁樣。咁但係咧就唔知點解咧，香港咧係喺最近呢一兩個星期咧，就都幾個媒體咧同時間報導關於呢個情況。咁就唔知點解都遲咗咁多。咁啊不過唔緊要啦。咁所以從此咧就亦都有唔少嘅病人啦，亦都有身邊嘅朋友啦，有問我關於呢件事嘅咁樣。咁所以我就覺得咧，我都好值得咧喺呢個大氣嗰度咧，就同大家咧可以討論一下呢個情況啦，咁樣係啦。咁咧就咁其實我又自己本身都係經過一啲媒體啊，同埋經過咧喺嗰個嘅專家咧，所得知同埋所聽佢哋所展述嘅啫，咁樣。咁而我自己咧並沒有參與咧任何關於呢個裏邊嘅研究或者睇下發生咩事嘅一個嘅研究嘅或者一個調查嘅咁樣。咁所以咧我都係聽人哋講，大概知道發生咩事，咁同大家討論嘅啫，咁樣。係啦，咁所以如果咧實際事實係咪咁樣咧，咁都要由翻咧嗰邊喺美國度佢哋嘅調查人員咧，先至係最清楚嘅咁樣嘅情況。咁咧，咁啊首先講過呢件事之前啦，咁我哋首先咧都要知道少少高壓氧嘅一啲基本嘢啦。咁其實高壓氧倉咧有兩類嘅，一類咧就係叫多人倉啦，第二類咧就係單人倉。咁咧多人倉咧一般咧就係裏邊係用空氣咧嚟做一個壓縮嘅媒介嘅咁樣。咁我介紹都講過好多次啦。首先咧用空氣壓縮咗，跟住咧然後咧加咗壓啦，跟住然後咧就再聞純氧，咁咧就叫做咧攞緊一個叫高壓氧治療啦。咁而單人倉咧，傳統嚟講咧，尤其是咧我哋傳統製造嗰啲廠商，例如喺歐洲嘅廠商啊、美國嘅廠商咧，咁一般咧個高壓氧個倉咧都係用呢個氧氣嚟做壓縮嘅。咁氧氣嚟做壓縮咧，即係話佢嗰個人喺裏邊嘅時候咧，佢其實用個氧氣嚟加壓。咁加到壓嘅時候咧，其實佢就已經唔需要再特登再聞純氧啦，因為咧個倉裏邊咧已經係100% 嘅純氧嚟嘅咁嘅情況。咁如果喺呢個情況咧，咁其實呢一類型嘅治療咧，對一啲譬如唔識自己去戴氧氣罩啊，或者一啲呼吸裝置嘅人咧，其實咧係好嘅，因為咧佢哋嗰個加咗壓之後咧，就直接係聞緊純氧，就已經直接得到個治療㗎啦，咁樣係啦。咁所以譬如尤其是有啲細路仔啊，或者老人家咧，佢自己唔能夠去操作嗰個氧氣罩或者氧氣嘅裝置咧，咁咧呢樣嘢其實對佢嚟講係方便嘅。咁但係咧，大家知道咧，如果喺一個高壓氧倉裏邊係100% 純氧，因為氧氣本身係一個好易燃嘅氧氣嘅氣體啦。咁如果你有咩事有啲火花啊，或者有啲靜電啊，有啲熱力啊咁樣咧，其實咧都好容易咧會導致呢個氣體咧係燃燒嘅。咁如果喺呢個情況之下咧，你諗下佢係喺一個密室嘅純氧環境，如果裏邊有任何燃燒咧，其實咧佢就係會即時咧個火勢蔓延得好緊要，同埋會有爆炸危險噶啦。因為咧佢裏邊係壓縮嘅氣體，咁所以咧佢爆炸風險咧係更高嘅咁樣，係啦。咁所以呢件事咧就發生喺呢一類型嘅倉裏邊啦，咁情況。咁你話咁用空氣壓縮嘅倉係咪一定安全啲？咁理論上係嘅，用空氣壓縮嘅倉咧，即係加壓嘅倉咧，係一定係安全啲嘅咁樣，因為咧嗰個人咧嘅身邊周圍咧都係只係一啲加咗壓嘅空氣啫，就唔係一個氧氣，佢係吸入嘅一些氧氣嚟咁樣，係啦。咁咧但係當然你話究竟用乜嘢嘅機件啊，用咩嘅倉去做啦，咁呢啲其實每個地方都會有唔同啦咁樣。咁如果我嘅意見咧，其實咧我都係會選擇用空氣加壓嘅倉嘅，因為咧有陣時咧即係始終呢啲安全性我哋係放第一位啊。即係因為如果有啲咩事嘅危險閃失發生咧，咁
大家係冇得逆轉噶嘛，同埋嗰件事係即係翻唔到轉頭。咁我覺得呢個風險咧，就算係0.0001% 都好咧，我自己咧都想盡量咧叫做係去 eliminate 嘅，即係去排除嘅咁樣樣，係啦。咁咧，所以咧，如果你問我自己嘅選擇咧，就一定係用空氣加壓艙咧，係會安全好多嘅咁樣。咁咧而講翻呢個 case，咁呢個 case 咁其實好多病人都係用氧氣加壓啦。咁點解呢個 case 發生咩事咧？咁咧我都係從翻嘅專家口中得知咧。呢個 case 咧應該咧就係因為嗰個病人咧喺裏邊嘅情況咧，佢係冇佩戴到嗰個叫做除靜電嘅手帶。咁啊點解呢個緊要啦？咁呢個好緊要嘅，因為其實一個人身上咧好多時都會有啲靜電喺度嘅。咁如果你入呢啲純氧嘅艙裏邊咧，其實咧你係必須要佩戴一個除靜電嘅手帶。咁究竟係因為呢個病人喺裏邊自己除咗，定係佢入去之前已經冇佩戴？呢個我就真係唔清楚啦，我就答唔到你。咁但係咧睇翻個報道咧，都知道咧，呢個病人嘅治療嘅過程之中咧，亦都應該係冇一啲即係醫生啊或者護士護士我唔知有冇啦，即係應該就肯定冇醫生咧，就應該都冇啲醫護人員咧喺側邊睇住嘅咁樣樣，係啦。咁所以咧佢嗰個危險性咧就可能有機會會高咗㗎啦，咁嘅情況咁樣樣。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呢件事我哋反映到啦。其實咧，我哋因為呢個高壓氧治療咧係一個醫學嘅治療嚟嘅，咁所以咧有一個好重要，我哋一定好嚴謹嘅安全守則咧，係我哋從來都一定要跟隨，先至咧可以確保一個醫學療程嘅安全。因為咧，我哋醫護人員咧有一樣好緊要嘅嘢就係，咁就算你醫唔好個病人啊，你都咧上來咧盡量咧千祈係唔好帶到一啲叫傷害嘅俾個病人啊嘛，咁樣啊，咁所以咧喺我哋嘅即係覺得嘅醫學療程嚟講咧，一個安全性咧就係絕對嘅重要嘅咁樣，係啦。咁所以咧我哋覺得喺呢件事上，如果佢係因為冇跟蹤一個安全守則而去導致呢件事咧，咁咧其實就真係一個非常之悲慘嘅慘劇嚟㗎啦，咁嘅情況。係啦，咁當然啦，你話真係詳細嘅原因有冇其他原因咧？我呢刻我都唔清楚，都係要睇佢嘅調查啦咁樣。咁但係如果純粹因為呢個原因咧，就我覺得咧都係一個好慘，即係同埋一個好可惜嘅情況嚟嘅咁樣。係啦，咁咧，所以咧喺呢度我都奉勸大家啦，如果大家真係想做一個有效嘅高壓治療啦，首先咧你都要對個安全嘅守則咧係非常之重視嘅。咁首先咧你都要知道自己用緊嗰部即係入去嗰部機啦，係屬於咩類型嘅機咧？究竟佢係空氣加壓啦，定係氧氣加壓啦咁樣啊？咁你究竟點樣攞緊個治療啦？咁樣啊？第二咧就係咧，你究竟幫你做呢個治療嘅工作人員嘅健康人員，究竟佢哋係有冇一個充分嘅經驗，有冇一個充分嘅知識？去同你去操作同運作咧咁樣，咁你究竟喺裏邊你係咪一個安全嘅環境去做呢個高壓治療咧？咁呢個你大家係必須要留意嘅。所以我自己覺得咧，如果你要做高壓治療，幫你操作嘅人員必須要一定要係有經驗。有經驗嘅意思係唔係話就咁讀過下一個禮拜書啊？咩叫做經驗？而係佢之前一定係要處理過相關嘅病人，仲要係唔止一個病人，仲要係處理過唔同機器嘅一啲醫護人員，咁佢先至係有足夠嘅經驗嘅咁樣。係啊，咁當然佢一定要背後有好多嘅訓練過啊，要上個堂啊，要學過嘢啊，要即係有晒一個專業資格啦咁樣啊。咁所以喺呢度咧就提醒大家，如果要接受高壓治療，千祈唔好忽略咗個安全性，因為咧你有好多時咧，你聽嗰啲佢嗰啲人想叫你做嘅人講咧，一定講到非常之安全啊，乜嘢都冇事，乜事都冇啊，一定係講到咁嘅。咁但係咧，你作為一個精明嘅消費者咧，一定要自己問多啲同留意清楚啦，同埋你究竟幫你做緊治療嗰個係咩人咧？係咪信得過咧？你一定要去search 下啦咁樣。好啦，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遲啲再傾，拜拜。